戲你呢度自己揾咯，戲自己揾咯，係咪？呢個拉住咗，拉住，計下先，係啦，冇錯。藍色英雄的歌，呢係六四，又係冇藍啦。哇！真係哇！藍色應該準備喺度玩哇！幾多紅燈啊！幾多嘢啊？紅燈我之前見過，哇！紅衫我最容易放去招法嚟打下藍衫，不過為天貴啊！好個打法，哇！呢場球啊，真係難解。唔知嘅，得未？你走去揾啦。擺出嚟啦！你真係打嘛？佢就不停咁去攻擊對方，我好似紅衫一贏啊嘛，佢不如你諗都點解你啊？點解？有佢啊！係啊！你隻手唔做過嚟嘅，係要圈過去，你諗住踩佢，你直接踩落去啦嘛，又要圈過去打嘢啦咁樣又。好啦，依家又開始靜止狀態，男坐低啊，傻嘢，好勁一腳，哇！你話呢個人差唔多，哇！係。我哋藍色同玩嘅我，哇！都打出咗好靚啊！紅衫有冇正選啊？三比2，三。點解要用360咧？你聽緊之後個逼傾死咗佢啦！你聽住同你6個360咁近，係咪啊？長啲佢先用個360啊嘛，咁近佢嚟。好，3比3。好啲啊！好啲。唔多。係啊，好㗎。非常之痛啊！哇，勁喎！影一幅啊，快啲！錄緊影啊！你做乜唔影啊？我錄影。影啊！2比2。兩多啲啊！死啊！安仔嚟，點啊？俾人嚟開。哇！咩㗎？好啊！